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今次同大家開呢兩盒咧，田宮94年嘅絕咗版嘅遙控模型啊，到現在仲未有復刻。13攞細佬模型阿偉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嚟嘅，即刻同大家開始啊！90年代嘅開頭咧，DTM 嘅比賽喺歐洲咧，實在係好吸引嘅。呢兩架車咧，都係94年比較巴閉嘅兩架車。咁但係其實咧，當時咧仲有呢一架嘅 Alfa Romeo 咧，就係94年嘅嗰年嘅 Constructors Title 嘅勝出者啦。咁但係咧，我而家手頭上呢個 Ludwig 揸嘅咧，就係當年94年冠軍車手揸嘅。咁所以咧，嗰年除咗呢兩架之外咧，仲有一架 Opel 咧，就係三架，可以話三大頭啊嚇，即係呢架啦嚇。三架咧鬥得難分難解嘅一年。連我將會同大家開呢兩架咧，都係屬於 TA02嘅。TA02咧嘅第一架車咧就係 Alfa Romeo 啊，93年出嘅。咁點解會出架TA02 出嚟咧？之前有個 TA01，咁啊分別又唔大嘅。咁啊，如果呢度有兩架車都玩過嘅，亦都玩咗好耐日子嘅。講下你嘅當時嘅經驗啦，點解會轉車嘅咧？點解買咗 TA01 又買 TA02咧？我就係其中一個當時嘅一個消費者啊！嗱，講翻我手頭上呢架車啦嚇，94年7月出嘅 TA02 版本啦，嗰陣時賣16,800日元嘅啫嚇，90幾年都仲係賣緊1萬幾千日元咧。喺消費者嘅角度嚟講咧，係俾初學用嘅，亦都咧好多人因為咁咧就買咗遙控車第一架遙控車嚟玩啊！同一年咧就有呢架黃色，即係我係有另一架版本啦，所以我會同大家講，如果講個車架咧，我主要同大家講一架嘅啫嚇，但係多車殼啊、貼紙啊等，我會同大家分享下兩架。嗱，呢兩架車點解咁吸引某啲人咧？就係因為保時捷同埋 Benz 咧都係盡可能保持自己嘅車嘅外形嘅，都可以比賽得好好啊！佢哋做嘅嘢咧喺外形上咧改進唔多。但係咧喺個車架啊或者引擎啦、避震方面咧做咗好多嘢，令到架車咧雖然個外形係比較踏實啊或者傳統嘅，咁但係架車咧一樣係比賽好犀利。咁啊嗰陣時我睇過一條片咧講 Benz 咧點樣令到佢個風壓都係咁好咧啊，即係個氣流動力都係咁好咧，而唔使將個頭變得好流線型咧，就係咧靠呢個位置咧，只係尖咗少少啫，即係嗱呢個位置咧嘅兩邊咧向後咗少少，咁咧佢哋嘅計算嗰個風壓咧已經咧達到比賽要求啦嗰陣時嚇，亦都可以應付到咁嚴峻嘅 DTM 比賽。咁如果對於TA01同02係熟悉嘅咧，首先會懷疑呢個圖咧其實係 TA01嘅圖嚟嘅，因為嗰兩條軸咧。仲係向前掠嘅 TA02嗰兩條尾軸咧，其實應該係向後掠嘅。嗱，你佢依幅圖咧都未曾改進嘅。好嗱，兩個版本都係 TA02啦，你見到咧，佢係用兩個向後掠嘅尾下搖臂，前面呢個車架咧縮短咗，呢個黑色嘅部分呢個 chassis 咧，呢個車架咧縮短咗嘅，咁所以咧個輪距個軸距係一樣，但係呢個車架縮短咗，呢度咧就向後掠啦，所以嗰兩條狗骨咧，尾狗骨咧都係要向後掠嘅。嗱，呢度咧，如果玩過呢架車嘅人，又比較過 TA01嚇嘅車兩架行車特性有冇好大分別咧嚇？嗱，照我估計咧，如果俾油嘅或者收油咧，向後掠嘅狗骨咧，令到架車咧。俾油嘅時候咧，又會向下墮嘅；向前掠咧，反而架車咧係會向上傾側嚇。咁所以咧，我唔知道玩過呢架車嘅人會唔會覺得呢架車咧特別俾油嘅時候咧向後墮啦嚇，俾迫力嘅時候向前衝，反而就冇咁好。所以而家大部分嘅車咧，我亦都見唔到咧再向後掠嘅狗骨啊，大部分嘅向前掠少少嘅，咁所以呢個大家要留意啦。睇下比賽嘅車輛咧，好多車輛咧後尾嗰條狗骨咧都係向前掠少少嘅。咁嗱，再睇下佢嘅避震結構咧，當時咧由於係由
北紀嗰度演變出嚟嘅。咁你叫嗰啲油壓咧都仲係好長嘅，比較上長嘅。咁啊，我哋嗰陣時玩大埔工業村嘅，喺嗰啲咁崎嶇嘅馬路上面咧，我覺得長油壓咧係的確有好多好處啊！起碼個車底都唔會咁容易整花。咁由於咧 TA02咧有大部分嘢都係承襲 TA01嘅，所以你見到咧好多 option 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咁你可以買翻 TA01嘅嘢咧，即係油壓啊又好啊，嗰啲狗骨又好啊，都係相通嘅，令到呢兩架車咧當時係慢慢演進啦。如果你玩 TA01又走去玩 TA02咧，你會發現係冇咁痛苦啊！啲嘢咧唔使買過嘅。咁咧最近咧有好多 TA01或者02嘅復刻版啦都係當時嘅，咁但係咧就冇呢兩個車殼，咁所以呢兩個車殼比較特別啊。咁而呢個咁嘅組合咧再見唔到啊，暫時冇復刻，咁所以咧個價錢咧呢兩盒咧都炒得有翻上下好啊。嗱喺網上面咧我就揾到一個咁嘅記錄啦，499蚊美金。即係500到啦，500中40啊，4000蚊港幣咧先買到呢架。而當時咧，我相信買過呢架車嘅人都係覺得係800蚊到啦或者樓下都已經買得到啦。咁800蚊港幣變咗4000蚊港幣啊！如果曾經擁有呢架車又一路都冇砌嘅你都發咗達。好，睇下個車殼先我最喜歡個車殼。有冇辦法好安全地攞出嚟咧？叫做安全啦好嗱 ，Benz 就唔肯將佢嘅車殼咧變得好多嘅，愛嚟比賽。你睇下嗱，我頭先所講嘅向後曲咧就係呢個原理啦呢個原理咧，本來佢再舊啲嘅車版本咧就係真係平晒嘅，直嘅佢發現咧只係將呢個角度微微咁略後少少咧，令到個風阻咧大大減低。咁嘅車都贏到冠軍，真係唔知點解德國人真係有佢哋厲害之處咁而家呢個94年嘅田工嘅車殼咧已經有保護貼㗎啦，即係已經有張保護紙要搣開㗎啦。咁而家呢個車殼我摸落去咧我諗0.8都有啦0.8mm 厚度都有啦，好硬淨嘅一個車殼嚟。咁田工嘅車殼咧出咗名咧，就係嗰啲象真位好好嘅唔會有啲是但轉彎位嘅。你睇佢真係好入，亦都係因為咁咧，所以咧玩過田工車殼嘅人咧覺得佢特別容易爛，因為佢啲位咧就真係好象真。你睇呢啲接位係尖不甩嘅。咁你如果其他愛嚟比賽用嘅touring car 嘅殼咧1:10嘅殼咧就冇咁實淨嘅呢啲位咁有佢一定嘅吸引力㗎。嗱，連埋個車殼一定要講張貼紙，你睇下張貼紙幾靚。咁呢個年代嘅貼紙已經係好成熟啦，到今天咧，我相信個技術上咧唔需要大改進，都係現在我哋即係玩過田工嘅所有貼紙咧都知道咧係有翻咁上下靚。當然你黏晒佢咧都係一個好痛苦嘅事，我相信咧一日到啦黏晒佢。咁仲有咧佢俾埋呢個遮玻璃嘅皺紋膠紙嘅皺紋紙嘅。咁呢個位我哋睇唔到好可惜，因為睇唔到個車頭燈都少少啦，睇到個車頭燈嘅部分。咁嗰陣時咧已經印刷好精美啦亦都係完全象真嘅一個嘅所有貼紙。嗱，田工嘅產品裡面嗰個設計咧都好講究，呢啲顏色咧同嗰陣時依架 Benz 嘅顏色嘅紅色啦，又或者嗰種藍色咧都係一樣嘅。咁所以咧呢啲嘢咧其他廠咧就可能冇拿捏得咁好啦。我哋而家要睇下啲部件啦。好，攞咗呢啲嘢出嚟先。嗱，呢啲 TA01同02都應該係一樣嘅油壓筒啦，好多年㗎啦。我諗你而家再買呢啲油壓筒都仲買到㗎。咁因為係即係幾廿年嘅設計。呢樣嘢咧就令到田工嘅生產嗰個成本咧大大降低。
咁所以人哋可能要成千幾蚊嘅車，咁佢永遠都係幾百蚊咧就有交易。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佢某一啲嘅部件咧係會保留嘅。咁依家嗱，我睇到啲資料咧係關於 TA02點解會生產嘅，因為咧佢大部分嘅部件咧，即係例如呢啲咧，都係來自 TA01，唯獨是咧個尾嘅下搖臂咧嗰啲少少部分咧，就來自 FF01嘅，因為 FF01生產嗰個時間咧係遲過 TA01少少，咁佢夾埋咗兩架車嘅部件 FF01同埋 TA01，就生產咗呢個 TA02，令到佢個生產成本咧應該係因為咁而降低好多啊！呢啲咧一路都係 TA01又好，02又好，FF01都係呢啲部件啊。咁呢個當然唔係啦，呢個跟車嘅就係獨立部件啊嚇。呢個相信買唔翻啊嚇。Benz 嘅鬼面罩，Benz 嘅兩個即係車頭嗰個部分，依家有兩個送嘅幾好啊，爛咗一個有另一個。風翼呢啲咧珍貴物件嚟。好，呢一紮部件咧一定係舊設計嚟，TA01嘅部件嚟嘅。咁所以咧呢個又係唔使點樣成本啊，個設計費咧又唔使俾過。好啦，呢個就係 TA02同 TA01嘅分別啦。TA02咧採用咗 FF01嘅下嘅尾搖臂，咁所以咧佢就係生產成本上咧，因為咁而降低啊。咁你亦都睇到咧點解條尾臂會向後斜咧？點解嗰條狗骨會向後掠咧？原因就係因為咁嘅，佢只係縮短咗個車架，加長咗個尾嘅長度，咁咧就架車依然保持翻嗰個軸距啊。好啦，嗱，呢個底兜屬於邊一個車款咧？屬於 Civic 嘅。呢度寫明 Civic 93年，即係嗰架頭驅車 FF01 嘅底兜 ，TA01嘅某啲紅色件再加 FF01嘅下搖臂，咁就成為一架 TA02啦嚇。咁所以咧田工喺呢方面真係好聰明。咁呢個件咧同佢寫住咩咧？佢寫住 RCC Silica GT4 咁，應該咧就係特別為 TA02先至整嘅一啲部件咧，尤其是呢個長度可能係特別啲嘅。咁但係咧佢一雞有好多尾嘅，即係呢件部件咧係啱好多架車嘅。雖然來自 GT4 嗰架車都係跟後來嘅所有 TA02都係呢嚿嘢㗎。咁呢個係好多車都用嘅油壓部件啦。咁而當時咧俾咗一啲車胎 slick 胎嚟嘅完全光滑嘅表面嘅4條一模一樣嘅。而當時嘅車胎嘅闊度咧26mm同現在咧係有少少分別嘅。而家我哋嘅大部分都係24mm而家應該呢個仲係26mm嘅。咁千祈唔好睇低呢啲碌鈴你而家揾翻呢個 Benz 碌鈴咧，都應該有一定難度買到嘅話，記得話俾我聽。如果揾到舊模型鋪有嘅話咧，記得話俾我知大把人要嘅。咁你如果即係原價買到嘅話咧，你可以貴價賣翻出去嘅記住啦。咁仲有一盒普通嘅呢個係咩嚟嘅咧？油壓筒，咦？仲有2支油壓筒，好，一支透明嘅天線管。寶物沉歸底咧就係呢盒零件箱啦。哎呀，不過佢黏實咗，唔好意思啦，唔同大家打得開啦。咁又唯有睇下上面嘅嘢啦，一個540萬寶字嘅摩打啦。咁我保存翻呢架車嘅價值就係千祈唔好搣開呢兩張貼紙啦狗骨啦，你睇下啲狗骨仲要用膠嘅塑膠嘅兩邊一支係金屬嘅喎，一支係塑膠喎，即係話咧佢都知道咧後尾嘅狗骨要求咧低啲嘅。前面嘅狗骨要求高啲嘅，點解咧？轉彎嗰個部分冇錯啦，因為轉彎嗰個位咧
力度係大好多咁，所以咧呢個係真係頭，呢個係真係尾啦。照計長度係一樣啊，好接近啊嚇。咁唔通係唔因為唔同長度會俾你分辨咧？照計就唔會啊嚇。今時今日唔會再有人夠膽用一粒膠粒去楞住呢兩個部分。所以呢個照計生產成本都唔係貴好多啊，好心佢啦嚇。咁跟住仲有啲車頭嘅兩個狗骨杯啦，車尾嘅兩個狗骨杯啦，咁都係因為個形狀係有啲唔同嘅，所以咧佢生產嘅時候個料咧都特登用唔同，等你容易分辨啦。咁車頭嗰個係呢個，車尾嗰個呢個近轆嘅位置啊。車頭嗰個需要轉動嘅角度大好多，咁所以咧佢形狀都唔同，啲啤領嘅大細都好似唔同啊。出面嗰粒啤領係大粒啲，裏面嗰粒啤領係細粒啲嘅。車尾就冇咁嘅情況，兩粒啤領一樣。咁仲俾咗個摩打齒。咁但係嗰紮啤領咧，我諗你要自己買啦。TA02咧，照計又唔送啤領啊，唔知唔係好肯定啊嚇。仲有最後一包殼柱啦，加埋一啲波頭嘅部件。咁呢個部件睇嚟咧 ，TA01又好 ，FF01、TA02呢啲車咧都共通。你而今天都可能仲買到呢個部件。市嘅 fans 啦，或者田工嘅 fans， 會唔會因為呢架又係一個絕版車而希望買翻架咧嚇？我話俾你聽，去到路人甲手上咧，佢都絕咗入去啦。佢買咗嘅嘢唔會賣翻出嚟啊，佢會送俾人嘅。偶然我聽講，但係咧佢亦都咧唔會咁容易出讓俾人啊。佢唔係為咗錢嘅，特別令我覺得尊重啊。嗱，我開個盒咧，關於 TA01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下01同02嘅分別嘅話咧，咁可以自己睇翻啊。咁而家我望到咧，一開始咧叫我哋整個珠叉，照計呢個珠叉咧同 TA01嘅完全冇分別嘅。咁呢個部分咧可以喺後面打開蓋拎走呢個珠叉咧，亦都冇分別嘅嚇。咁跟住咧就整呢個摩打嘅安裝啦嚇，跟住咧某啲齒輪啦，呢個主要咧都係車尾嘅部分嚟嘅。咁成嚿整好嘅話咧，先至擠落去架車架嗰度。好嗱，呢個部分應該係有分別㗎嚇。FF01嘅下搖臂嚟嘅嚇，就同 TA01嘅完全係唔同啦嚇。呢兩個。咁可能呢兩個係一樣嘅啊，呢兩個 bearing 盒係一樣，呢兩個咧就係特別嘅部件啦嚇。跟住咧就整好支狗骨下搖臂後面嘅，好前面咧佢俾翻個牙叉，咁有少少分別啦嚇。咁嗰陣時咧，亦都有啲人用翻頭單向嘅，咁但係94年開始。啲人就開始去翻牙叉，分分鐘咧前後都用牙叉，都唔奇嘅嚇。我又唔知道咧嗰陣時玩開 TA02嘅人會唔會因為咁而改變啦嚇？應該有一班咧就喺油麻地嗰度互相即係比賽嘅嚇，揾個地方好簡單嘅，成班人玩 TA02又唔準改。又大家都用白皮豬摩打咧去比賽嘅，咁你有嘅話咧，呢度舉下手 say 下 hi 啦。咁跟住咧，呢個係整車頭嘅部分啦，車頭嗰個波箱啦。咁車頭個波箱應該同 TA01係冇大分別嘅，一樣咧有呢條 U 型嘅金屬條，一次過穿住兩個車頭嘅下搖臂。跟住整油壓，咁如果你覺得邊個部分想睇得慢啲，你自己咧就暫停啦嚇。咁咧整埋頭尾嘅油壓都整好啦，咁差唔多個車架都完成啦。但係車架完成之前咧，就準備遙控部件。最重要嘅咧就中間嗰個 chassis 啦，即係嗰個沖涼缸啊，我哋叫呢個做沖涼缸嘅。咁94年咧已經用電變㗎啦，咁如果田工都用得電變嘅話咧，其他人一定用咗自己嘅電變咧，或者其他牌子啦。咁嗰陣時就係咁樣嘅，咁
如果你用電變分開接收嘅話咧，要咁擠啦嚇。咁嗰陣時嘅接收都唔係真係咁細部嘅。咁呢部可能屬於大啦。咁但係如果你係玩 KO 嘅，可能啲接收又細啲啦咁咯。咁但係可能都要即係冧高啦，好似呢個咁。跟住車頭嗰個部分咧，嗰個3分個轉向用中間有條金屬條嘅咧，呢個應該同 T101係完全冇大分別嘅，可能係一模一樣嘅嘢嚟。跟住咧就頭尾嗰個波箱咧，整埋嘅時候記住擠條中軸落去啦，前泵把啦，黐胎啦，跟住將個車轆整上個車度啦。跟住插埋電就行得㗎啦，咁但係佢跟住咧就請呢個最靚嘅車殼啊！我相信買呢架車嘅人咧，好大部分都係為呢個車殼而買嘅。咁如果一段時間咧，田江就出咗好多呢啲仿車殼、比賽仿車殼，咁咧啲人未必會等到佢淨殼嘅時候先買嘅，咁又會跟車買賣。咁今天都係咁啦嚇，咁跟住就係部件辨認啦。咁呢本說明書就完啦嚇，但係我哋仲有另一盒未開，最緊要睇下啲貼紙同埋嗰個車殼有冇大分別先啊？有冇其他嘢唔同咧？咦？呢盒黃啲嘅，可能呢個打開咗砌出嚟啊。咁佢個顏色咧，都因為嗰架車唔同咗咧，裡面嘅設計都有啲唔同。呢盒咧有保護嘅，即係話咧一定有人打開過。如果個盒未開咧，我哋可以打開埋睇。咦？呢個殼咧有少少微黃，曾經咧可能打開過俾人即係曬過下，唔通下。咁呢個車殼應該係一模一樣嘅車殼。咁但係呢個摺痕咧，就真係有啲搞嘢啦嚇！好彩咧，你油噴咗油之後咧，面頭咧就睇唔到呢條摺痕嘅。咁但係透明嘅時候咧，就見到有個駁口位原來。咁當時我相信有好多嘅車都係咁樣啊！呢條打橫嘅痕，但係你噴咗油之後，應該係見唔到嘅嚇。咁呢個殼同頭先嗰個殼咧冇大分別嘅。好啦，車鈴咧係有分別嘅嚇，因為呢隻花咧，呢個 Pro Market Six Speed 嘅 AMG 啦，個車鈴都唔同咗啊。咁所以咧撈亂咗個車鈴，又令到嗰個象真嘅還原啊做錯咗啦嚇。咁呢個車鈴都得意。呢張貼紙咧可以全張睇晒。我有 Nokia 嗰陣時 ，Nokia OK。咁啊，如果你90幾年咧嚇，大家都知道 Nokia 幾咁巴閉啦嚇。90年代嘅中間，94年。咁嗰張皺紋膠紙咧，即係嗰張遮殼、即係玻璃紙咧喺後面啊，呢個幾好。唔通係因為呢個曾經打開個盒整好嗰啲嘢嚟，都唔出奇嚇。咁呢個盒都係完全冇打開喎，因為我諗咧當時玩過 TA02嘅人係好多，咁而收藏者咧都玩過 TA02，咁佢唔會需要突然間打開一盒，打算愛嚟collect 即係儲起嘅嘢啊！咁啊，今次我哋又失敗，打唔開呢盒。咁而面頭嗰陣膠咧都變咗色㗎啦嚇，咁呢個有啲唔同。咁所以話我哋都係唔好咧擠喺紫外線底下，紫外線咧係最傷害遙控車嘅。咁啊最好揾嘢黑色嘅嘢咧遮住佢。嗱，睇過啲咁珍貴嘅絕版模型、遙控模型，你有冇諗過自己去擁有一盒咧嚇？好可惜呢個路人甲咧就唔會賣出嚟㗎啦，因為我相信咧佢係真係打算咧收集嘅。咁我當然希望遲啲咧佢都會公開咁俾人睇下佢嘅收藏咧，咁啊我就特別欣賞佢啊！
嗱，再一次多謝13佬細佬榮阿偉同埋佢朋友路人甲可以有啲咁好嘢同大家分享啊！如果係喜歡呢啲片嘅，請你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揾翻播放清單裏面 Tamiya's Vintages 咧，就可以揾翻所有田工嘅新舊模型啦嚇。我亦都可以好多其他嘅古董模型嘅，如果中意 AYK 啦，又或者中意 Hirobo 嘅嚇，我哋都有其他嘅播放清單。請你追蹤住，隨時同大家見面。拜拜。